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兩餸一湯嘅。咁而家呢，首先我會同大家分享咗個湯先啦。哇，呢個咁粗咁大條嘅係咩嚟嘅呢？咁其實呢一條呢係日本淮山嚟嘅。咁眾所周知啦，淮山嘅黏液呢係可以幫我哋保護胃嘅黏膜噶喎。同埋咧，佢仲可以促進我哋嘅消化系統運作啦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幫助我哋消化啦。咁日本淮山嘅黏液咧，就比中國淮山嘅黏液更多、更濃厚嘅。咁即係話咧，若果係有胃痛嘅人士啦，咁就更加適合食日本淮山啦。大家唔好睇小幫助消化呢個聽落好似好簡單咁樣嘅功效啊！其實有好嘅消化，即係證明我哋嘅腸胃好啦。我哋要有好嘅腸胃，我哋食落去嘅營養先會得到充分嘅吸收啦。咁樣我哋嘅身體先至會強壯噶。將切好咗嘅淮山擺落個湯煲度先啦。姬松菇佢有預防癌症、抑制癌細胞生長嘅功效啦。另外佢仲有扶正補虛嘅功效啦。而家秋冬季節用佢嚟進補呢就最啱噶啦，因為佢係補而不燥嘅。咁我呢度大概用咗50個 gram 左右啦。紅蘿蔔佢唔單止可以幫我哋保護眼睛，而且佢仲有增強免疫力嘅功效。喺秋冬季節流感高發期，食多啲紅蘿蔔，增強我哋身體嘅免疫力，保護翻我哋嘅身體啦。呢條紅蘿蔔呢，大概就200個 gram 左右，切開咗之後擺埋落個湯煲度啦。另外呢度我準備咗大概30個 gram 左右嘅眉豆啦，因為呢佢係補腎健胃嘅，咁佢就可以同日本淮山嘅功效做到相輔相成啦。腰果啦，我大概會落80個 gram 左右啦，佢可以幫我哋預防心血管疾病啦，而且呢仲可以幫我哋強健骨骼添㗎噃。而且佢含有不飽和脂肪酸，可以幫我哋降低膽固醇噶。呢度我仲準備咗3粒養血安神嘅蜜棗啦。若果你都係經常失眠嘅人士，煲湯嘅時候不妨落幾粒蜜棗落去啦。將以上介紹嘅所有乾品煲湯料呢擺落嚟洗乾淨佢啦。因為佢哋全部都係乾品啦，咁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都會黐上唔少嘅沙石啦、塵啦咁樣，所以呢，我通常都會將佢洗3-4次，咁先至愛嚟煲湯嘅。為咗避免植物蛋白同埋各種營養元素嘅流失啦，咁呢啲煲湯嘅乾品呢，我通常都唔會喺煲湯之前去浸佢嘅。而且呢，我仲會用凍水擺落去煲啦，咁樣先至可以將所有嘅營養元素保留喺啲湯入邊啦。同埋呢，用凍水煲出嚟嘅湯呢，係會特別鮮甜、特別好味噶。加入大概3 lit 左右嘅水，咁就可以拎去煲啦。我會開着咗個大火啦，將個湯煲滾咗去先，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嘅。咁話咁快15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，睇下啲湯已經滾到好開心啦。呢個時候我會熄翻個細火啦，然後呢就將啲湯煲去90分鐘嘅。咁我係用明火煲湯啦，咁如果你係用電子煲嘅話呢，就滾起計煲120分鐘啦。哇，好香啊！一打開個蓋，一陣姬松菇特有嘅香味撲鼻而嚟，好香。個湯煲得咁靚咁濃郁，我呢個時候梗係要試下佢先啦，睇下佢咩味道先。個湯嘅香味呢，有啲類似杏仁嘅香味啦，跟住啖湯飲落呢，好濃郁，好清甜。你哋係咪都已經好想飲啦？不如今晚就試下煲呢個湯啦。跟住我會介紹第2個食譜嘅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大概400個 gram 嘅菠菜嘅。跟住呢度係一個皮蛋同埋一個鹹蛋啦。而家呢，我會將啲皮蛋同埋鹹蛋呢剝咗殼佢先嘅。通常呢啲皮蛋我會蒸一蒸熟佢先。因為呢一陣間我會用鉸剪嚟剪開佢啦。你哋呢會唔會有一個好好嘅方法，令到剪皮蛋嘅時候呢啲皮蛋黃唔會黐住把鉸剪嘅呢？若果你哋有好方法嘅話，不妨留言話我知，教下我啦。
咁我而家蒸熟咗嘅皮蛋呢，剪起上嚟都唔算太黐啦，不過都仲係有少少黐黐地咁咯。咁剪好咗個皮蛋之後呢，我就會處理埋個鹹蛋佢啦。我首先呢，就會將鹹蛋白同埋鹹蛋黃分開咗佢先，因為呢鹹蛋黃同鹹蛋白落嘅時間係唔一樣嘅，所以我會將佢分開咗佢啦。同樣地啦，我都會將個鹹蛋黃呢剪開埋佢嘅。嗱，睇下個鹹蛋黃呢係生嘅，所以佢就好黐把鉸剪咯。咁我就唯有用啲匙羹嚟幫手啦。剪好咗啲鹹蛋之後呢，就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而家呢，我會將啲菠菜飛一飛水佢啦，因為菠菜含有好豐富嘅草酸啦，而草酸呢係會影響我哋吸收鈣質啦，同埋加速我哋身體鈣質嘅流失嘅。咁飛水呢個動作呢，就可以將菠菜嘅草酸呢去除咗佢啦。至於鈣質流失呢，對於我呢啲上咗年紀嘅師奶嚟講呢，就係真係非常之唔願意㗎咯。所以呢，我每一次煮菠菜之前呢，我都會將佢飛水大概1分鐘左右啦，跟住就可以將佢撈起去㗎啦。呢度呢，我就準備咗一啲蒜頭啦，同埋薑啦。咁蒜頭就已經剝咗皮㗎啦。咁多少就冇乜所謂嘅。咁中意香啲嘅就落多啲咯，唔中意食蒜頭和薑嘅就落少啲咯。我就中意將啲蒜頭壓爆咗之後呢，就將佢切成大大粒嘅，因為呢一陣間我會將啲蒜頭呢炸香佢嘅。咁若果切得太細粒嘅話呢，一落鑊就會燶晒噶啦。開個大火啦，燒熱咗隻鑊呢，就加大概2個湯羹嘅油落去啦。睇到啲油出煙同埋有氣泡，我就會較翻個細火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啲油鏟去個鑊嘅每一個位置啦。令到個鑊任何嘅位置呢都沾上咗啲油啦。睇到啲油喺個鑊邊度流翻落嚟，係冇油紋嘅，係好順滑嘅狀態呢，就可以將啲薑擺落去炒香佢啦。跟住將啲蒜頭粒都擺埋落嚟啦，keep 住用個細火，我要將啲蒜頭粒呢炸香佢嘅。我要將啲蒜頭呢係炸到金黃色啦。呢個過程需時大概都需要3至5分鐘左右嘅。啲蒜頭呢要炸到好似你哋畫面見到咁樣微微地金黃色嘅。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皮蛋同埋鹹蛋黃倒落嚟炒下佢啦。咁可能你會問啦，咁啲皮蛋鹹蛋要炒到點樣呢？咁呢個問題呢，就問得非常之好啦。咁答案呢，就係我要將佢哋炒到會見到好多泡泡嘅狀態啦。即係話呢，要將啲鹹蛋黃嘅油炒出嚟啦，跟住呢，我會大概加200ml嘅滾水落嚟啦。記得一定要係滾水，唔可以係凍水噶。跟住會用大火等啲湯滾一滾去啦，令到啲食材嘅味道呢可以完美地融入個湯度啦。個湯大概滾咗1分鐘之後啦，咁就將之前剩低嘅鹹蛋白倒埋落嚟啦。倒咗落嚟之後呢，唔好喐佢，等佢凝固咗先，再鏟起佢。睇下呢個就係凝固咗嘅蛋白啦，咁就唔會變成蛋花湯啦。將之前飛過水嘅菠菜呢擺埋落嚟啊！而家呢，睇到啲菠菜係一餅嘢咁樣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將佢撩散咗佢啦，等佢更加容易吸收上湯嘅味道啦。同埋呢，想提翻大家，煮菠菜嘅成個過程呢係唔需要冚蓋噶，因為冚咗蓋之後呢，啲菠菜就會變黃色，而變咗黃色嘅菠菜呢，啲味道就有啲怪怪地噶啦。菠菜落鑊煮大概2-3分鐘之後呢，就可以將佢夾起上碟噶啦。睇下啲菠菜仲係好綠好靚噶，剩低嘅湯汁呢都唔好嘥啊，將佢淋埋上啲菠菜上面啦。啲菠菜呢吸收晒上湯嘅鮮甜味啦，所以啲菠菜又嫩滑又鮮甜，真係好好味噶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咁簡單嘅餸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第3個食譜啦。我會用鴨胸同埋冬瓜嚟煮一個簡單易做又好味嘅餸嘅。咁而家就將啲鴨胸切成一片片先啦，厚啲薄啲冇乜所謂，你自己中意就 OK 啦。
我買嘅呢啲係煙燻鴨胸啦，就基本上喺所有嘅凍肉鋪都有得賣噶啦。咁我呢包呢，就大概250g 左右嘅。我呢，就中意揀啲鴨皮厚少少嘅，因為會香啲嘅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3粒剝咗皮嘅蒜頭啦，咁我就懶得切佢咯，壓爆佢就算啦。開住個中大火啦，燒熱大概1個湯羹嘅油啦，跟住將幾片薑擺落去爆一爆香佢先。聞到好香嘅薑嘅香味之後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壓爆咗嘅蒜頭擺埋落嚟一齊爆香佢噶啦。keep 住用個中大火嚟爆炒佢啦，利用高溫嚟激發薑同埋蒜頭嘅香味啦。當聞到好香嘅薑蒜香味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切好咗嘅鴨胸擺埋落嚟炒下佢啦。將啲鴨胸爆炒大概1分鐘，激發佢嘅香味之後，就可以熄翻個細火煎一煎佢啦。咁我大概會煎佢3到5分鐘左右嘅。趁啲鴨胸煎緊嘅時候呢，我就處理埋個冬瓜先啦。咁話說呢，我第一次做呢個餸嘅時候呢，就真係好 surprise 嘅，因為從來都只有聽講過話火鴨炆冬瓜啊、火腩炆冬瓜啊咁樣，就真係從來都未試過話用煙燻鴨胸嚟炆冬瓜嘅。而之後煮咗出嚟呢，個味道又真係令我好意外驚喜咯。原來呢，冬瓜嘅清甜味啦，加上煙燻鴨胸嘅香味呢，碰撞埋一齊，係咁好食咁好味嘅。呢個就真係好意外嘅收穫啦。咁所以就今日會拍翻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我將啲冬瓜呢就切成一片片啦，咁厚薄冇乜所謂嘅，你中意就得啦。咁而家嚟睇翻啲鴨胸先。好香啊！啲鴨油呢煎到滲晒出嚟，哇，真係堅香。咁而家就開翻着個大火啦，將啲冬瓜倒埋落嚟啦，跟住就將佢炒勻咗佢啦，等啲冬瓜索一索啲咁香嘅鴨油先。而家睇到啲冬瓜呢已經差唔多將啲鴨油吸收晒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加大概150ml嘅清水落去啦。因為呢，我除咗要炆腍啲冬瓜之餘呢，仲要令到鴨胸同埋冬瓜嘅味道完美咁樣 mix 埋一齊嘅。而家睇到啲湯汁呢，就已經開始滾起啦，咁我會收翻個細火啦，用中細火，跟住冚蓋，將佢炆大概10至15分鐘左右嘅。好香啊！一打開蓋就已經聞到香噴噴啦。啲冬瓜而家已經炆到軟腍腍啦，跟住我會用1/4茶匙嘅鹽啦，1/2茶匙嘅糖啦，同埋1/3茶匙嘅黑椒嚟幫佢調味嘅。啲冬瓜已經索晒咗鴨胸嘅鹹香味，而冬瓜嘅清甜味呢又中和咗鴨胸嘅鹹味喎。最重要係個汁啊，愛嚟撈飯真係超正噶。不如你哋今晚都試下煮呢個咁簡單又好味嘅餸啦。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